好啦，又係 Toys with Brian 同大家做一個好快嘅快速開箱啊，打直影嘅。好啦，今次同大家介紹嘅就係恒星綠谷最近兩個嘅新產品啦。咁之前喺直播有介紹過㗎啦，咁呢一次咧即係有啲 point 好似留咗少少，想即係大家補完翻，亦都等消費者或想購買師兄咧睇一睇究竟值唔值得買啦。好啦，嗱呢一個咧呢次係嚟咗兩款嘅，一次過 show 俾大家睇，有兩個嘅。有兩個美女，咁兩個美女咩分別咧？好簡單，你見到一個係以白色衫為主啦，跟住就白色頭髮為主啦。咁咧其實咧我就唔知係 pack 錯咗咧，定係點咧意外咧。總之我而家呢一個白色嘅 pack 咧，嗰兩個女仔嘅頭咧，其實咧就我睇唔到太大分別啊。咁啊，可能希望佢錯咗，或者詳情再睇翻官方官圖啦。咁呢度講翻個產品先啦。其實呢一個白頭髮咧係新 body 嚟嘅，咁咧你會見到佢膊頭呢度開多咗個關節嘅。係啦，咁啊，所以佢做多啲動作。咁當然尤其是當你如果着翻衫嗰陣，或者叫做做其他造型啊，譬如軍事造型啊，或者叫做科幻造型啊，其他造型咧，其實感覺咧就會好似可動性高啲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話着比基尼咧，咁呢個咧so far OK，咁啊會始終多個關節。咁但係咧呢個 PGV 咧其實出咗名咧，就係佢係喺做1:18嚇，同大家講係1:18嘅情況之下咧，佢仍然 keep 到維持到嗰個女性嘅體態咧係比較完即係近乎真實啦，同埋好睇嘅，即係佢變咗佢個肢體啲手腳啊唔會太粗嘅，同埋 hip 位唔會太粗嘅，胸啊比較細啲嘅，即係冇咁豐滿嘅。好啦，睇翻呢個啦，其實呢一個咧係傳統之前嘅據說係舊 body 嚟嘅。咁呢個咧你見到咧，其實你見到佢係少咗個關節位，雖然咧佢都係有個 V， 即係有個 V 字位入咗去，但係咧其實個關節係少咗個嘅，因為呢個就係一個波 joint 就出咗㗎啦。咁我對比下，咁呢個當然係條帶遮咗啦，見到嘛？係啦，分別就喺呢度啦，即係多咗個咁樣嘅位嘅，咁變咗咧喺有時揸槍啊，做一啲功夫啊搏擊嘅動作咧就更加神似啦。咁呢一個咧，如果你要完美啲睇咧，就呢個就望落舒服啲嘅，少咗關節，同埋呢個本身個胸部咧係再豐滿啲嘅。咁啊頭雕當然唔同啦，就紮咗計仔，其餘嘅身形係差唔多嘅，除咗個胸部一個豐滿啲之外，咁呢個兩個頭雕，咁呢個就明顯啲啦，兩個頭雕嘅髮型係唔同嘅，咁啊同一個人啦，咁大家可以留意翻啲細節位啦。咁當然啦，其實而家好多係用打印技術咧，其實你係時間問題啫，你多啲時間咧，打印嘅點細啲密啲咧，其實會好啲嘅。好啦，咁睇翻呢次兩個 body 咧，其實喺上海 Wonderfest 會場版咧就有得賣啦，咁就首發啦，叫做大貨就未有嘅，去到11月，咁而家有啲鋪頭咧就預訂緊啦。咁你睇到呢度咧，依次咧佢有好多兩個頭雕個窿啦，一個身體啦，咁就另外就係有好多短裙仔啦，有好多。